Hello，大家好，又係我 Steven 啊。咁我而家就喺 Everyday 行電店嘅門口啦。呢一條片咧，主要係想拍俾一啲未實際嚟過呢度，又或者唔知道夾公仔機係咩嘅人睇嘅，係啦。咁我就以呢度為原點啦。首先周圍行一個圈，俾大家睇下呢一度嘅一樓係點樣樣。咁其實喺第一條片啦，我都有同大家講過一樓同埋二樓大概啦，有啲咩嘢夾啊咁樣。咁但係呢一條片咧就會再 detail 啲咁講。實際上呢度係點樣樣嘅，係啦。咁事不宜遲，我馬上帶大家兜一個白鴿轉，睇下周圍係點樣樣嘅先。好啦，行完一次，大家覺得點樣樣呢？我真係有啲蕩失路嘅感覺，因為你話呢度好大好大，咁佢又唔係，不過佢啲機咧擺得非常之密呢，即係已經係去到你係可以兩隻手同時玩兩部機嘅嗰個感覺，係啦，咁就真係非常之多機，係啦，咁但大家行完之後呢，咁我就 detail 啲同大家講下夾公仔機個機係咩嚟嘅啦，咁雖然叫夾公仔機咧，但係其實夾公仔機都已經有好多種唔同嘅玩法啦。咁除咗三爪之外咧，有兩爪啦、一爪啦，甚至冇爪啦，唔係夾噶啦。咁亦都有嘅，都有呢啲咁嘅玩法嘅。咁我就每一個我都舉一個例出嚟俾大家睇下，究竟佢係點樣樣嘅。好，咁我就由三爪開始先啦。三爪嘅夾公仔機咧，就譬如呢部啦。嗱，咁就譬如係呢部三爪嘅機咁樣先算啦。咁警燈係咩就唔理佢啦。咁佢嘅玩法就係咁樣嘅。首先佢有一個 joystick 啦，同埋有一個掣啦。joystick 嗰度寫住1，跟住掣嗰度就寫住2咁樣。咁你喐呢一個 joystick 咧，就上下左右，咁個鉗就會跟住你移動嘅方向嚟喐咁樣啦，就係。咁去到你想要佢停嘅位置，即係你想去夾嘅位置嘅時候，你就撳個2字，咁個鉗就會向下落，咁去鉗啦。通常呢啲三爪嘅機，你再撳多次咧，佢就會停喺你撳嗰陣時候嘅嗰個位置嗰度，咁你就可以，咁佢就會喺個位置嗰度夾㗎啦，就係咁樣。咁實際玩一次俾大家睇啦。咁大家睇到啦，一入錢嘅時候咧，咁就會有一個咪錶寫住30。咁當你一喐呢個 joystick 嘅時候咧，咁呢個咪錶就開始計時30秒。30秒之內，如果你都唔撳個2咧，即係叫佢落去咧，佢就會自己落去㗎，就係咁啊。咁試一次俾大家睇啦。勁仔一喐嘅時候，佢就會開始計時啦。咁喐佢咩位置咧，就你自己決定嘅，係啦。咁你都要喐佢咩位置都好啦。譬如就呢個位置啦，呢個位置，呢個位置。咁我就撳個2。咁咧佢就會夾啦。咁任何一個位置你想停嘅時候，佢呢個位置我想撳停，咁佢就會停啦，就係咁啦。咁咪18嚟，咁唔緊要啦，就試下一次俾大家睇嘅啫。咁如果你問我日本嘅呢一啲機同埋中國大陸或者台灣或者係歐美一啲地方嘅機最唔同嘅地方咧，就係我諗台灣嘅朋友都知啦。你玩啲三爪機嘅時候咧，台灣嗰啲機通常都係你要托佢嘅爪，跟住等佢落去收爪嗰下咧，就將個公仔扯去近個出口個位置咁樣。咁但係大家去睇下呢部機啦，佢係唔係好坐得到嘅，係啦，佢係坐唔到咁滯嘅。咁所以基本上你就一定要成隻去攞起佢，夾到實一實咁樣去放落個地頭度咁樣啦。呢個我諗就係台灣嘅機同埋日本嘅機最大分別嘅地方。両替チートを行いますか？失敗咗啦，唔緊要啦，都係試俾大家睇嘅啫。好，跟住我就睇一啲細嘅三爪機係點樣啦。咁頭先講完咧，除咗大嘅三爪機之外咧，呢度仲有好多細嘅三爪機嘅，係啦，例如呢部啦，嘅
度啊呢啲咁樣咧。咁其實玩法方面同大嘅三角機係接近一模一樣㗎，係啦。咁佢又係有一個 joystick 啦，同埋有一個掣啦。只不過你玩之前咧，你就係選擇係玩上面嗰部定係下邊嗰部，因為佢一部大嘅機入邊咧就分開咗上下兩部咁樣嘅啫。咁其實玩法同大三角機係一模一樣嘅，咁我就唔再做成啦。好，咁我哋即刻睇下大嘅二爪機係點樣啦。咁就以呢部兩爪嘅夾公仔機為例啦。仲有一樣嘢提醒大家就係、譬如而家要夾咧，就係呢一隻mini 啦，係啦。咁但係如果你想要後邊嗰隻米奇嘅話咧，咁你就係可以先同店員講，叫佢交換兩隻嘅位置嘅，係啦。咁但係你要玩之前同店員講咗先。如果你玩到一半咧，佢就唔可以叫佢同你換個位置嘅啦，就係咁樣。係啦。咁呢個兩爪嘅夾公仔機啦。咁佢嘅掣咧就同三爪嘅係有啲唔同啊，咁佢就冇咗嗰啲搖嘅嗰個 joystick 啦，咁就係有變咗咧就係1同埋2兩個掣咁樣。咁佢呢度咧1咧就係控制佢向左水平移動嘅距離，而2咧就係控制佢前後啦，可以去到有幾前嘅嗰個距離。咁個玩法就係你撳住個1掣佢就會行，一放手佢就會停咁樣。跟住2掣亦都係一樣，你撳實個2掣佢就會行，一放手佢就會停咁樣啦。咁示範一次俾大家睇啦。咁譬如呢個1掣咁樣啦，咁我一撳實咧佢就會向左喐㗎啦。然之後一放手咧佢就會停，係啦。然之後亦都係一樣2掣，一撳實佢咧佢就會喐。然之後一放手咧佢就會停，就係咁樣啦。係啦。咁但係雖然我哋成日話夾公仔機啦，咁可能大家嗰個感覺都係會唔會一下就可以成隻攞起，跟住就擺落個洞口度咧？其實係非常之難嘅，或者非常之少機係咁樣嘅。通常呢啲夾公仔機嘅玩法都係左右慢慢喐咧，就等佢逐步移向個洞口，然之後可能係再推多啲，等佢可以跌落個洞口度，或者直接壓佢落去，你直接去等佢跌落個洞口度咁樣嘅，係啦。頭先講完大嘅二爪機，咁而家就講下細嘅二爪機係點樣啦。咁就咁樣啦。咁同大嘅二爪機咧，其實玩法又係一模一樣噶啦，又係你決定嗰個水平嘅位置啦，跟住就決定去到有幾入，跟住就落去夾，就係咁樣嘅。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啦，大嘅二爪機同細嘅二爪機最大嘅分別就係咧，大嘅二爪機咧，通常咧你都係好難夾得起嗰個公仔嘅，或者嗰個盒啦，嗰個模型嘅盒咧，你係好難夾得起嘅。但係細嘅二爪機咧就唔同啦，佢係有可能成個嘅景品咧係夾起去，跟住就直接擺落個洞口度咁樣嘅，係啦。咁樣今次就先介紹俾大家睇下先啦，係啦。咁呢個係佢呢度嘅其中一款嘅細嘅二爪機啦。咁佢仲有其他款嘅，下次有機會再玩俾大家睇。好，咁講到二爪嘅夾公仔機，真係不得不提嘅一款啦。咁佢都係夾公仔，咁佢都係二爪嘅夾公仔機啦。咁但係大家睇下，佢唔係撳掣咁簡單啊！佢你要成個人企上去玩嘅，係啊。我諗你喺其他地方咧，真係冇乜機會會見到呢啲咁嘅機嘅，係啦。咁我自己都未玩過，係啦，我都唔知點玩，所以又係嗰句啦，有機會再介紹俾大家睇，係啦。咁喺呢個要用成個人玩嘅夾公仔機嘅隔離咧，佢就有一個太鼓嘅大人啦。咁你喺呢度，你除咗可以玩夾公仔機之外咧，你仲可以玩太鼓大人嘅，係啦。不過其實咧好多夾公仔機嘅鋪頭咧，佢都會有太鼓大人嘅，係啦。咁喺香港就唔係咁樣啦。香港通常夾公仔機就係夾公仔機啦。咁太鼓大人咧就分類喺一啲街機嘅店鋪嗰度啦，叫做係啦。咁就所以通常喺夾公仔機嘅店鋪咧係好少會見到太鼓大人嘅。不過喺日本就唔同，就成日都會見到，係啦。好，咁就啱啱就同大家講咗兩爪機同埋三爪機啦。咁其實佢仲有其他嘅兩爪機同三爪機嘅，咁但係時間關係就落埋同大家一講解啦。咁下一條片咧，我就會講冇爪同埋一爪嘅機係點樣嘅。
即係嗰個玩法或者嗰個情況係點樣樣咧，我就喺下一集就同大家講。好，咁中意呢條片就記得 like 啦。咁如果有咩意見又記得喺 comment 嗰度留低你嘅意見啦。好，就係咁多先。咁今集就到呢個位置，好係咁先，拜拜。